係獨立㗎，互不隸屬，亦都互不影響，亦都互不提供意見。即係就算有提供意見，都未必要聽㗎，即係完全自主嘅，係啊。大家報警，公園不可直播。喂，人哋公園嘅職員已經講咗俾我哋聽㗎啦。嗱，如果我哋唔係太騷擾人呢，係可以嘅。係啊，你唔好講大話啦嚇！呢啲黑粉呢，仲喺度呃我哋啊！我影我嘅未婚妻好過啦。哎呀，你走唔甩㗎啦！你想走去邊啫？我睇唔到自己。何太要再配眼鏡啊？太近影面太大唔靚啊！佢唔係啊，佢係真人出鏡啊嘛。嗱，呢個係最好噶啦，係嘛？真實嘅容貌。嗱，兩個都係完全冇開美顏嚇，冇開美顏嘅啫。嗱，佢係咁樣就係咁樣噶啦。唔緊要啦，唔煩啦。係啊。真面目嘅人，講下嘢，傾下偈都叫煩。係啊，佢着衫整齊，講嘢亦都好斯文啊，即係唔係話啲黑網台講嘅，亂講一通啊，好拘謹啊。阿可伯其實咧喺何太旁邊咧就係一個保鏢咁樣噶，即係好錫佢嘅。係啊。你入鏡我幫我幾多人？拜拜。你都入鏡嘅？我唔入鏡。你有？我做 cam woman 啊嘛。得閒。cam woman。周圍影下啦，係咯。影我哋都可以影風景，係咪？好少我騷擾人攞嚟影啊。係啊。係咯，其實係可以直播嘅。你哋故意即係搞或者話吹口哨啊你？吹口哨歌唔係吹口哨，吹個巴哈嘅世界級。我想聽梁祝唔該。吹梁祝嗰首歌啦。吹得好好。嗱，幾位阻你一陣啊！因為我哋寫字樓咧，近呢15分鐘咧，不斷收到呢啲電話，嗰啲抄粉搞事。係啦，嗱，咁不如咁樣樣啦。如果你即係我知可能阻住幾位啦，咁不如就可唔可以請移玉步去其他嘅地方先？係啦，咁因為我哋暫時咧即係唔想即係舉晒我哋康文署啲條例話點啊！你有咩條文寫住唔俾人喺呢度擺直播先？唔係我哋實質係有嘅，咁但係因為頭先你都嚟同我講，咁啊可以喺度直播，仲問我哋有咩需要協助？
做噶嘛。唔係咁而家我明白，咁但係有其他嘅事，我哋經過其他嘅新聞不斷係咁係咁問咧，我即係你哋怕咗黑粉啦，怕咗啲惡啦。簡單啲停一停，大家傾幾句，平心靜氣傾幾句得唔得？咁其實我哋唔係阻止你哋拍片，因為但係咧，其實喺公園範圍大家都知，如果直播啦，咁嗱我唔係好識直播嘅，冇你哋咁叻。咁但係如果可能涉及到直播，咁你可能有啲粉絲打賞俾你哋咧，因為公園咧就唔可以收受有啲利益嘅活動嘅。冇人打賞，咁但係嗱，係你放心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淨係做一個錄像，即係自己用嘅錄像，咁我哋係唔會阻止你哋。但係你哋應承我就唔好做直播，冇得收打賞咧。咁我哋咧就唔會阻止你哋錄像嘅。而家就係唔知嘅，係咁話，即係你哋咧個樣就似直播，咁我哋就係啦，即係你明白。15分鐘咧已經聽咗好多個電話啦。直播同影片有咩？嗱，因為其實直播咧，而家大家都知科技好發達嘅，直播咧就可能涉及到有金錢上嘅關係，即係打賞啊各樣嘢。分配咁所以係啦，即係啦咁樣樣。咁所以我而家就同你哋傾一傾。如果你哋淨係錄像啦，唔係啱㗎。直播咧冇太騷擾咧都唔係，咁其實而家咧就咁我咁同你講一講啦。咁因為其實唔算數啦。嗱，有人投訴，你要明白我哋就要做嘢嘅。咁我亦都唔係想阻住你哋喺度錄片，但係即係大家一人讓一步，你錄片我唔阻你，但係你哋如果直播有打賞，即係有金錢上嘅關係咧，咁我哋又要有人投訴，我哋就要處理。係啊，佢哋就係講話唔肯定咁我哋所以係啦，咁而家我哋就上嚟，我問一問你哋，咁你哋係咪做緊直播？有冇收打賞啊？咁你哋冇嘅，你哋如果同我講，其實我哋淨係錄影片，自己用嘅，冇做直播嘅，咁樣樣咧我哋就唔會話太干涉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哋做直播咧，某處嘅市民又睇到你哋做直播有打賞咧，我唔排除佢哋會跨過我哋做進一步嘅行動嘅。係啦，咁你哋明白啦。問下佢哋會聽。我都揾唔到佢個真人啊！你都聽到我電話響到爆炸啦。起碼聽到4、5個唔同嘅聲啦，喺好遠處咁樣望住我哋。係啦，而家佢都監察緊我哋，而家我哋幾位㗎？分子啊，嗰啲社會獨立。咁每個社會上大家有唔同嘅聲音啦，咁我哋唔評論啦，咁大家合作係啦，咁你哋有你哋嘅即係自由，你哋中意錄片自己做欣賞嘅，我哋 OK 嘅。總之冇商業用途，冇直播冇打賞咧，咁唔好介意，我哋就走嚟同你哋講一聲咁樣樣啫，係啦。冇影啦。冇啦冇啦啊！影住嗰個埋嚟，歡迎加入直播。係啦，冇直播，係啦，冇直播，冇打賞。如果你哋淨係拍片自己記錄生活嘅，不斷會有呢一類人。有10個8個歡迎嘅其實。生活㗎嘛。係啦。但係我哋都係呢個場地管理都要明白你哋做嘢係啦。咁啊，我哋會同你合作。同埋我感謝。我同事啱啱都好早已經話，即係有如果冇阻到同埋已經係俾你哋，但係因為唔知佢有冇商業成分之後，好感謝你哋。係啦。咁如果有其他地方，咁啊其他地方。我哋邊行邊播。打攪晒啊嚇。係啦。多謝你。係啦，即係大家社會有唔同嘅聲音。我哋明白。係。做嘢緊要。好。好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幾位嚇，唔好意思啊。冇事啊。係啊。其實呢啲係。係嗰啲卑鄙小人最中意懶嘅，最係中意打電話騷擾搞人。我哋你哋唔嚟現場搞我哋，你哋就咁樣玩人。嗱，其實我哋咪又識咗啲嘢咯，係啊。又學識咗一啲嘢啦，感謝黑粉啦。係啊。我哋感謝黑粉，多謝黑粉嘅支持。你最好親身嚟啊！你班友真係冇鬼用咯。好乖啊！係啊，就先打電話。中意攞呢啲嘢我係喺度等你㗎，我就坐定喺度等你。而家你吹口哨，吹出自己嘅心情。咩心情啊？呢個係。頭先係咪粗口嚟㗎？係咪講粗口？你話你哋喺度揀直播，如果你喺度做直播，如果我太收咗啲人，我想聽梁祝，我要聽梁祝。
幾多人抗議課金？睇邊頭邊個佢哋係啊，入邊頭邊個？跟住我先。細路細路。唔該你屋企過門咯。唔該你屋企過定點啊？擺落底，你拎嗰隻手落底嘛。快必嘅，變咗現代講。暫時吹一段先，成首好長，我唔識吹。咁你吹月亮代表我的心。哦，肉鬆卷，肉鬆卷，嗱呢個就係馳名嘅哇！我肉兩個鬆卷，好食啊！哦好啊，多謝。拎住啦，飲拎咗我就等個口唔使孭多啲啦，我就。好好。係啦，歡迎。係啦，食幾樣先。我真係要叉三。其實講真咧，嗰啲咩有冇課金，你哋都 check 唔到係咪？即係規例就係咁嘅規例。嗯。垃圾桶度，嗰邊有，食嗰邊有。肉鬆卷，呢個美麗係咪嗰陣時話食過呢個肉鬆卷啊？佢話食咗3個係嘛？係啊。嗱，我今日食美麗嘅肉鬆卷啊，證實係唔錯嘅，幾好食。4個肉鬆卷嘛，佢一個人食咗3個。哦，冇緊要啊，食咪食咯。食嘢冇問題嘅其實，最緊要對人要珍惜啊。但係你又要為人嘛，唔好直播啦嚇，唔好直播啦嚇，唔好直播啦，停一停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唔想大家幫你開啊！公園我係聽講過嗰條牛真係唔型嘅，係啱啱嗱咁你生活錄像我唔干事。收咗啦。係啦，收咗唔好直播得啦，唔該。我哋住嗰度有洗手間，我咪先。喂，洗手間睇過。好，去洗手間。唔該曬你啊，唔該曬。嗰度。係，多謝。3樣，我覺得。